당신만 하기 되게 힘드네요. 딱 기다려요. 내가 꼭 찾을 테니까. 왼쪽. 왼쪽.睇咗15年韓劇嘅香港女仔，突然間有一日聽得明韓文 ，Let's play drama，一齊嚟學韓文啦！咁我哋今日咧會睇韓劇《愛情怎麼翻譯》嘅第4集入邊咧，其中一個場景，咁個場景咧就係講到咧女主角咧咁就同一個日本嘅男演員合作啦，咁而嗰個日本嘅男演員咧就想用一個特別啲嘅登場方式，所以佢就騎住單車啦，而喺單車上面咧就掛住咗唔同顏色嘅氣球，咁就要女主角咧去揾到唔同顏色嘅氣球，追住佢跑去揾佢嘅。咁而男主角係翻譯師，咁所以咧一邊翻譯咧就一邊咧自己私心咁樣提示女主角嗰個男演員喺邊度位置。咁我哋一齊咧睇下女主角喺追逐嘅過程當中咧講咗啲咩咯。好，第一句， 당신만 하기 되게 힘드네요. 당신 만나기 되게 힘드네요。要見到你咧真係好難啊。咁我哋逐個字去睇啦。咁首先당신之前嘅影片都有講過啦，就係你嘅意思啦。好，第二個啦，만나기本身만나다咧就係見面，咁佢係一個動詞嚟嘅。咁如果咧我哋喺動詞後邊咧加上기呢個字咧，就會將前面個動詞名詞化。咁所以咧만나기就係解見面名詞嚟嘅。되게即係非常咧好嘅意思。咁我哋淨係可以喺口語度用嘅啫。힘드네요本身힘들다咧就係好難嘅意思。咁我哋加上네요就係一個感嘆加敬語嘅文法。咁即係話啊，要見到你咧，真係一件好難嘅事啊。咁呢度留意咯，我哋有個規則嘅，因為힘들다個字咧下邊係有呢個收尾音，咁所以當呢個收尾音咧碰到네요呢個字嘅字音嘅時候咧，佢咧就會脫落冇咗嘅，所以我哋寫嘅時候就唔使寫下邊個收尾音啦。咁呢個係規則嚟嘅。咁我哋今次咧用기 힘들다去做一啲句子，形容做一啲嘢咧係好困難嘅。好，例如咯，第一句好難去理解，本身理解嘅韓文係이해하다。咁我哋今次學一樣嘢就係將動詞咧加上기變成名詞，咁所以我哋喺이해하다嘅後邊加上기就會變咗이해하기。咁我哋今次咧唔需要用感嘆啦，我哋唔需要用네요，我哋就咁普通用敬語收尾嘅句子，所以係加어요做收尾。힘들어요 이해하기 힘들어요好難去理解。好，第二句啦，係好難講嘅嘢。好啦，講嘅韓文咧係말하다，咁我哋一樣咯，我哋加上기將말하다呢個變做名詞。말하기 힘든 일 힘든咧就係難，咁今次咧我哋呢度用咗變咗個形式啦，呢度今次係一個形容詞嘅方式，所以我哋喺後邊加上名詞事，所以힘들就係很難的，일就係事，很難的事。咁事嘅韓文咧就係이다，所以咧我哋用敬語收尾就會變咗이에요。成句就係말하기 힘든 일이에요。要講出口咧係一件好難嘅事。咁我哋咧睇埋女主角講嘅第二句啦。딱 기다려요. 내가 꼭 찾을 테니까. 딱 기다려요，你等住嚟啦。咁我哋逐個字去睇啦。咁呢個字咧成日會用到噶啦。得呢個字咧就係一個副詞嚟嘅，我嚟強調一啲正好、恰好嘅意思。好啦，第二個咯，기다려요本身기다리다就係等嘅意思。咁今次咧기다리다呢度咧後邊用一個敬語收尾，所以我哋喺기다리다嘅後邊加上어요，所以就呢個呢咧就會變咗려，所以係기다려요。好，咁我哋今次嘅文法咧，我哋睇呢個得呢個字。喺後邊咧加上動詞咧，就係一個強調命令嘅方式，意思咧就係好好，一定要點樣點樣。例如咯，就等10分鐘啦，得10분만 기다려。得呢個字就係就等10分鐘，就我多1分鐘都唔得噶啦。得10분만，10分就係10分鐘，만就係我只會等，只僅僅嘅意思。
기다려就係頭先講過等嘅意思啦。咁今次用評語收尾，所以唔使加요。得10분만 기다려，即係可能你約咗啲 friend，但係你個 friend 遲到，你就講話啊，我淨係咧會等你10分鐘，恰好正好嘅意思。好，第二句咯，你就喺呢度等住啦。得여기 있어요，得여기 있어요，得就係你就喺呢度，好好喺度等嘅意思。여기就係這裏，있어요本身있다就係喺度。咁我哋今次加上敬語嘅收尾加어요，所以係있어요。得여기 있어요。咁所以其實得呢個字咧係好視乎咧佢個語感嘅，佢有時個解釋咧可以根據個情況去變嘅。好，咁我哋睇埋咧女主角講嘅最後一句啦。찾았다。咁呢一個咧係一個比較正面啦嘅語氣嚟嘅。本身찾다咧就係找啦揾嘅意思，佢加上다咧就係一個過去式加感嘆，就係加얻다。逢係講얻다咧就係一啲好興奮，表示你完成某啲事嘅一個驚喜啦，或者一個嘅感嘆心情。譬如成功啦，完成啦，就會講됐다。咁記住呢度係全部都用過去式嘅呢個動詞，後邊加上다去收尾，係一個感嘆嘅意味嚟嘅。好，第二個字啦，嚟咗啦，왔다。好啦，例如就係啲嘢食到咯，你好肚餓，啲嘢食왔다，或者你等一個 friend，佢終於都嚟咯，왔다。好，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學咗啦，我哋點樣去表示困難啦，將個動詞變咗做名詞，然之後加힘들다啦。第二就係我哋點樣咧用得加上動詞咧去講一啲命令式嘅指示。第三就係我哋點樣去表達一個嘅感嘆，喺動詞後邊加上過去式da。好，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如果你未睇我其他愛情怎麼翻譯嘅教學影片，記得去睇翻啦，亦都唔好錯過我之後嘅影片啦。唔好走住，我嘅線上韓文課程咧即將會推出噶啦。咁喺呢個韓文課程推出之前呢，我想收集你哋喺學韓文嘅時候咧遇到嘅困難，咁所以歡迎喺影片下方咧有個連結嘅，咁你 click 入去咧就可以預約同我嘅1對1 15分鐘嘅面談。咁面談完咗之後咧，我就會免費送你一份我自創嘅漢字韓文音對照表，而我之後嘅線上付費課程咧，我都會根據你哋嘅痛點咧去編寫嘅，咁所以記得唔好錯過啦。咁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